後邊啦，我哋可以同你傾下。佢哋真係越幫到佢哋多，我係覺得係即係時間幾長做幾多嘢都好，但係真係覺得開心。希望佢哋盡量令到佢哋可以減少佢哋再使幾多錢啊，減少佢哋嘅再煩惱要點樣搭車啊，因為佢哋要去好多地方啊，咁變咗我盡量幫到幾多就幫幾多咯。攰㗎，攰到我都有啲散晒嘅感覺㗎，翻去直情係基本上沖個涼上床瞓覺，都係一路食飯盒㗎咋，會比平時辛苦好多㗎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而家呢個時間需要我哋就出嚟咯。